小賢姐姐係咁噶，啊我而家咧係個大肚婆嚟嘅，大肚婆，我個 BB 啊係我老公噶，但係咧而家我老公要趕我走啊，就話個 B 就算係佢噶，佢都唔認啊。點解咁抵死啊佢？佢？我都覺得佢好冇良心咯。你係帶住個肚㗎？係啊，而家4個月啦，個 BB。4個月，點解佢乜嘢嘅咁賤格嘅？係咁噶嘛。其實咧，我都可以確定個 BB 係我老公噶。咁雖然姐姐啊，其實咧，你唔好話人哋勾佬啊，人哋個 BB 係佢老公㗎，佢確定。係啊，我 BB 係我老公噶，我可以100%確定。點解你哋話聽人哋把聲就話人哋唔係好嘢嘅？唔好咁壞啦，我點解嗰啲人咁樣嘅斷章取義嘅？都冇聽人哋個故事就話人哋出軌，未聽人哋個故事又話人哋唔係好人啦。咁雖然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打個電話同我老公傾下呢？你先去講下先，你講下咩情況先？嗰啲人屈你啊，話你喺出邊有人啊，你話啲人幾毒啊？你睇下，幫我點讚啊！我好冤枉啦。咁你講下咩事嘅？點解佢會唔要你個細佬哥嘅？好毒嘅你啲人啊！你睇下幾毒啊嗱！因為咧，我老公啊，佢成日出差噶。啊！我嫁到佢哋嗰度咧，又人心地不熟喎。佢阿爸阿媽咧，又唔係同我一齊住嘅。佢哋喺我哋阿哥嗰度啊，佢幫我哋阿哥帶 B 啊嘛。等等先，仲話我毒，你都冇聽住人哋，你就屈人哋啦，話人哋勾三搭四啦，又話人哋唔係好人啦。係啊，你哋冇緊啦，我哋。咁我想問下你，你係咪好人嚟啊？喂，你係咪好人啊？肯定係噶啦，我都陀住嗰邊可以做得乜嘢啊？你聽到未啊？人哋係好人嚟噶，繼續講。然之後咧，我無聊嗰陣時咧，我就會打電話同我老公傾偈。但係咧，打着電話，佢唔係忙咧，就話佢好攰。然之後咧，我有時候咧，我會上網啊嘛。然之後識咗一個同城嘅網友，我哋就會成日會傾偈。後嚟咧，我哋加咗微信。然之後加咗微信，我哋會傾偈啊嘛。然之後就先知道佢同我係一年噶。即係同年噶。有次咧，我就同我老公嘈交喺電話嗰度，我當時好難過啊嘛，我就喺微信嗰度揾佢傾偈，同佢講咗，然之後佢就話嗌我出去食飯。阿小賢姐姐，你唔好咁個眼神啦。你講。我當時有同佢講噶，我係佢大肚婆嚟噶，我驚佢介意啊嘛。然之後佢話就係單純咁將我當阿妹睇，然之後咧我就出咗去，出咗去嗰個男仔係好靚仔嘅，都幾溫柔下噶。因為我哋見面喺餐廳嗰度見面噶嘛。你帶住個肚，你走出去做乜柒啊？但係我都係想出去同佢傾下偈嘛，因為我同我老公嘈咗交。我同我老公嘈咗交，出去同佢傾下解開嗰個心結啊嘛。有咩好心結要噶？解開要靚仔解開嘅。你冇親戚噶？你冇朋友噶？因為我喺嫁去到佢哋嗰邊啊，我唔識得邊個噶。點會唔識得嘅啫？除咗佢哋嗰邊嗰啲人，我真係唔佢哋嗰邊啲人，我真係唔識噶。咁你都有閨蜜噶嘛？你可以喺電話嗰度同啲毒閨蜜傾下偈噶嘛？我哋嘅閨蜜一係就唔得閒，一係就咩咯？咁即係話你啲閨蜜又唔得閒嘅？喂？喂，你個毒閨蜜呢？大肚婆你喺邊度啊？喂？你繼續講。我喺度啊。我嗰啲閨蜜啊，佢哋要上班啊嘛。咁你冇嘢做。然之後咧，得我自己一個人喺度。大住個肚，又冇人同我講嘢。你話我
凄唔凄涼啊？凄涼。所以即係有時候有苦都冇定呻嘅嗰種啊。咁你點解會你即係你而家係遠嫁嘅？係啊。哦，明白明白。佢然之後我老公嗰邊佢哋嗰啲人啊講嘢咧，我又唔識聽喎。直播間朋友仔有冇回音啊？亮仔有冇話俾我知啊？亮仔你話俾我知有冇回音啊？繼續講啊。喂？啊，聽到聽到，你講。哦。咁我哋就出咗去食咗餐飯啦，係咪先？食飯啊？邊個請噶？你請定係佢請噶？啊，佢請嘅，都係佢請嘅。我話我埋單嗰陣時咧，佢已經埋咗單噶啦。哦，咁呢個男人都幾好噶喎。係啊，所以係咁咯。我哋就成咗現實之中嘅好朋友。隔唔中咧，我哋都會見面啊，食飯咁咯。哦。然之後，我老公後嚟出咗差，返咗嚟，我哋都好少約噶啦。啊。因為我要同佢講到啊嘛，我老公一返嚟嘅話，我都唔會出嚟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係嗰次見面之後咧，佢有時候又會約我去佢嗰度租房嗰度玩。啊。然之後我就去咗，但係當時咧佢有啲控制唔住咁啊。點會控制唔住啊？就要同我發生關係，佢就話佢會好小心。問題你大肚婆嚟㗎喎。係啊，佢就話佢會好小心，佢會做嗰啲措施，又唔會。你係大肚婆嚟㗎喎，你孕婦嚟㗎喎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當時有拒絕到佢噶。咁你拒絕到佢咪咯？但係咧，佢唔俾我離開啊嘛。佢唔俾你離開，問題係你大肚，你有咗 BB 㗎喎。佢就話攬住我，然之後咧，我哋當時就係咁糊里糊塗咁就發生咗嗰啲關係。糊里糊塗啊？你咁樣叫糊里糊塗啊？然之後係嗰次咧，我都有啲後悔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老公出咗差返咗嚟咧，我就拒絕咗佢，我就話唔可以再咁子落去噶啦。哦。然之後佢話佢想見我最後一次，佢話佢好愛我噶喎，佢驚以後都冇咩機會同我喺埋一齊，佢會離開呢個傷心嘅地方。佢話去彈道發展啊嘛，我諗住佢彈道發展嘅話，我又去所以我又去見咗佢。點解你要見佢啊？佢走嘅你咪送佢走，一路走好咯，發條信息。但係去到佢嗰度，佢又係嗰啲控制唔住咯。點會控制唔住啫？你而家幾多個月啦？4個零月，差唔多5個月噶啦。然之後，結果搞到差唔多咁，我個肚就開始痛咯。痛，佢又有血絲喎。呀！我當時真係好驚噶。我都驚啊。係啊，我當時真係好驚，成個人都浸晒嗰啲啊，驚到。我都震晒啊！我自己聽到都。然之後咧，我就嗌佢帶我去醫院嗰度啊嘛。個肚痛唔痛噶？當時都痛噶，就係痛咗。嗌佢帶我去醫院嗰度。你咁樣唔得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咗我去醫院嗰度咧。你唔知道唔得噶咩？你唔知道唔得噶咩？我當時我有知道噶。你唔懂嘅咩？呢啲嘢你唔懂嘅咩？你陀細佬哥噶喎，你唔懂噶，你唔懂會影響你噶。唔係好清楚會咁啦。點會唔清楚咧？你吓？你4個幾月、5個月，你都應該查噶嘛？佢已經穩定啊嘛。我當時都有諗噶，我當時都有諗會唔會係人哋3個月前唔穩定，但係我諗到我已經
都4個幾月啦，我自己又控制唔到，所以先會咁噶咋嘛。咁你係明知故犯嘅喎，你係一次又一次嘅喎。你明知第一次冇事嘅，你第二次你僥倖心理，你去見人哋，你用咩心態？你齋去見定係有目的去見嘅？你自己講。我諗住係最後一次噶，真係最後一次諗住噶。咁你繼續講埋佢啦。我啱先我有排俾啲直播間嗰啲人鬧柒死我。然之後咧，佢送咗我去醫院，佢就走咗啊嘛。然之後走咗啊？乜嘢都冇負責任走咗啊？係啊，佢送咗我去醫院，佢就走咗。然之後咧，醫生嗰陣時話要住院補胎啊。然之後咧，我就辦咗住院手續。後嚟我老公知道我入咗醫院啊，辦咗住院手續，知道你入咗醫院。係啊，後嚟我同佢講咗，佢過咗嚟。然之後嗰個醫生就誤會咗我老公，佢就話我老公啊嘛，佢話明知係大肚婆，仲要同我發生嗰啲關係又咁激烈。然之後我老公佢就質問我，仲要請埋我嗰個手機查下我手機啊嘛。佢問我到底做咗咩嘢？我話我當時係口啞嗰種啊，即係唔識點講啦我。然之後咧，佢就話要同我離婚。佢話嗰邊唔係佢噶，你話點算啊？我住咗院嗰幾日，佢就係嗰日嚟咗。出院過後咧，我就喺我媽嗰邊嘅啦。佢